大家好，我先問你今日同大家講3分鐘視頻啊。今日市令我諗起句説話就雷聲大雨點少啦嚇。一陣間再講下點解。今日港股咧靚仔㗎嚇，高開之後咧升幅一度接近300點嘅，不過其後咧升幅咧就收窄咗少少啦嚇，叫做咁最尾收市咧收22657，係升157點嘅，成交638億。差唔多啦，同琴日咁嚇。今日點解靚仔咗呢？主要係烏克蘭嘅局勢咧就緩和咗啦，因為消息報道咧，烏克蘭俄羅斯總統普京啊先啱啊。俄羅斯總統普京咧就命令啲軍隊咧就翻回基地，咁大家憧憬咧烏克蘭局勢咧係緩和嘅，咁啊所以咧就即刻咧就各地股市即刻反應向上啦。相反咧，琴日升得好地地嘅油同金咧就掉頭回落啦嚇。咁升咗上去之後，咁點呢？港股咁唔少人覺得成個局勢好似唔係好明朗，港股咧都係好難睇。我自己覺得就未必係咁嘅情況，我覺得局勢都比較明朗，港股咧都唔係好難睇。咁點解咁講呢？咁聽下解釋啦嚇。先講下烏克蘭局勢方面啦。雖然咧就而家都好似好多因素都角力緊啦，我其實覺得咧個發展咧幾方面嘅發展咧都係比較清晰嘅。第一方面咧，俄羅斯咧就要繼續咧做佢想做嘅嘢啦嚇，即係繼續咧係喺克里米亞半島裏邊咧加強控制㗎嚇，務求咧將個軍港牢牢掌握自己手裏邊啦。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方面咧亦好清楚就係英美咧就係雷聲大雨點少㗎啦。之前咧都講到好行咁啊，就話俄羅斯如果出兵咧就付出好大代價啦嚇，講到好似想同俄羅斯對着幹咁樣。甚至乎咧有啲人會唔會軍事介入咧？人擔心，我就覺得咧軍事介入機會咧就極低嘅。咁點解咧？因為英美咧都咁 flexible 㗎啦。佢都唔再係以前咁噶啦，即使譬如之前睇到啦，敍利亞啲小國嘅問題咧，英美都唔敢直接介入，更何況俄羅斯咧利益唔大啦，始終咁就同埋咧勞民傷財，未必敢介入噶啦。第三個比較明顯嘅咧就係，大家都擔心會唔會有個經濟制裁咧歐盟甚至英美嘅制裁俄羅斯咧？睇嘅情況，我覺得機會都唔係太大嘅。睇下圖啦，可以因為真係一旦制裁咧，其實咧即係大家都唔傷啊，即係所謂傷鬥傷、淚鬥淚，甚至武俠小説話真係七傷拳，大家都係唔係好過㗎嚇。睇個圖就知啦嚇，呢個就係德國股市啦嚇。俄羅斯股市雖然跌得飛起啊，之前你德國都唔嘢少啊，都係一支黑棍跌落嚟嚇。咁點解咧嚇？因為德國咧就進口好多俄羅斯嘅能源㗎嘛，如果真係制裁起嚟，佢點算咧嚇？啲能源突然間斷咗咁。第二咧。畢竟俄羅斯係大國嚟㗎啦同歐洲嘅貿易咧就非常頻繁嘅。如果同俄羅斯方面貿易有咩真係制裁，大家唔玩啦，大家唔做生意啦，咁就大家都傷㗎嚇。咁情況之下咧，睇怕歐洲都唔會點制裁嘅，都係講多過做，都係雷聲大就雨點少嘅，嘈下嘈下嚇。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最尾個發展可能都係俄羅斯咧得到佢想得到嘅嘢啦，即係繼續加強控制啦起碼克里米亞半島加強控制先啦跟住咧，咁歐美英國政府你都係最尾咧講下咧，就將成件烏克蘭嘅事件咧，即係降格為一個所謂 local issue 啦，即係我嘅傳媒話齋，即係本地嘅嘢算數啦，即係唔好將佢提升到咁高層次咁讓時間過去就可以啦，咁就慢慢咁丟淡咗佢算數啦。咁最有可能發展就係咁啦，烏克蘭所以對於嚟講，相對好似係幾明朗喎咁同樣啦，港股咧，即使咧。以今日咧彈上去，大家又覺得好似唔係太明朗喎，因為局勢影響。但係其實咧，我覺得都係好明朗嘅，都係繼續可能出現繼續調整嚇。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喺英美歐嘅股市咧，其實之前都見到出現急升之後嘅整固㗎啦即使係烏克蘭事件惡化之前已經開始整固啦。譬如呢個德股見到啦，上升前浪頂之後回軟啦，跌穿密集區啲唔乘住個消息轉壞，但係消息轉壞之前咧已經有個回調整嘅勢頭㗎啦。同樣見到美股都係啦之前咧挑戰呢啲咩浪頂咧，其實都穿唔到嘅，即係反映到其實呢啲位咧其實阻力都唔細，好有可能咧出現咧因為急漲之後咧個稍稍回落消化呢個獲利回吐壓力㗎啦。咁而家咧好有可能繼續嘅。同樣啦，港股都係咁情況啦。呢個國企特別明顯啦，下降軌一早已經形成咗㗎啦。無論地緣政治嘅變化之前定之後都係沿住下降軌咁落。所以趨勢咧，估計仍然會繼續。咁國企既然仍然繼續向下趨勢，咁恆指可能都會繼續整固啦，仍然受制嚟下降軌，慢慢整固消化沽壓可能250天線裏面上上落落咁樣啦咁總嘅嚟講咧，短線形勢就係咁樣啦。咁時間關係咧，分析係大致咁多，多謝大家。